Hello，你好，我係 Ivan Sir。咁其實我每年都會留意住，就係譬如勞力士嘅新款錶同以往有咩唔同啦，會可能有一啲即係舊款嘅蹤跡啊，或者少少即係復刻版咁樣。咁今年嘅重點咧就係呢一個叫做 Oyster Perpetual 100週年嘅一個紀念啦。喺1926年啦，即係首次推出呢個即係 Perpetual 錶款啦。咁今年一個重點喺呢度啦，佢出咗一個金錶啦，個中裝34mm 㗎啦，翠綠色嘅錶面嚟嘅。咁係一個少少嘅突破咧，因為即係 Oyster Perpetual 即係出金錶咧，即係勞力士嚟講已經好耐冇出㗎啦已經。我嘅比較即係深刻印象啲咧，就係一個東菱石嘅一個錶面啦，係出咗一個 Day 嘅款嘅，咁佢全部係長條嘅即係鑽石嘅刻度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顏色或者呢個即係呢個類似嘅外形咧，咁同以前嘅即係舊裝嘅 Day 咧，咁亦有類同啦。譬如係呢一個即係70年代出嘅 Day 啦，咁啊翠綠色嘅錶面啦，我哋叫 Stella 面嘅。咁我自己嚟講就好中意嘅，因為呢啲即係特別嘅顏色嘅 Stella 咧，市場上都好少，尤其是係即係可以保存得咁完美啊！呢個係我自己其中嘅收藏103。呢個咧亦係喺80年代出嘅一個叫石榴紅嘅一個 Day 103-8啦。咁啊，亦係我自己一個即係比較中意嘅收藏啦。咁啊，呢啲即係寶石或者係顏色面嘅一個即係概念咧，咁其實同以前嘅70-80年代出嘅 Day 款咧，就係有少少不謀而合嘅。舊年就出咗即係幾個即係鋼款嘅新色啦、米色啦、有粉綠色啦，同埋呢一個粉紫色咁樣嘅。咁今年咧就出咗一個比較特別啲嘅一個鋼顏色啦。佢話係第15款嘅顏色啊，一個即係彩色嘅電腦面。咁主要咧就係嗰個印工上咧，佢哋話係即係每個顏色逐個顏色咁印上去咧，就係非常之精緻咁樣啦。咁佢亦推出一個新嘅白面地通拿啦。咁個型號咧就叫做126502嘅。咁咧佢係用咗一個即係竹白嘅金圈啦，黑色嘅陶瓷嘅即係刻度啦。咁另外咧佢錶面係白色嘅。咁特別地方咧，佢連個夜光即係3個盤咧都係白色嘅，都係有少少即係一個復刻嘅即係個概念啦。雖然陶瓷圈係新啦，咁但係個錶面咧，咁佢用咗個幼身啲嘅刻度啦。咁其實同佢第一代嘅自動地通拿16520係即係大家都好相似嘅。我自己就好中意即係16520呢個即係呢個型號啦，因為佢係由手上鏈嘅地通拿就轉去呢個自動肌肉嘅款式啦。咁呢度咧，我亦有一套嘅16520嘅套裝啦。咁啊係一個即係全新啲 old stock 嘅狀態嘅。咁呢度有晒即係出晒紙啦。咁啊睇下佢個錶咧，咁呢度咧就大家可以即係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咧佢係一個白色嘅錶盤啦。咁黑衫嗰個黑色嘅10 dial 啦，咁啊全新嘅。咁啊連個 cover 嘅膠圈咧保護住呢一個即係 bezel 咧，即係完全係冇戴過。咁我都收藏咗即係都好多年啦。咁啊而家見佢推出呢一個新嘅即係白面地通拿咧，咁啊不妨咧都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嗱呢個錶咧，咁啊最高峰咧，即係4年前到嘅時間咧，都去到30幾萬咁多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即係隨住即係嗰個高峰回落啦。咁啊而家嚟講咧，譬如 new stock 嘅話咧，我估計比起高峰嘅時間嚟講咧，即係再要貴多幾成嘅。咁所以就即係非常之一個即係好珍貴嘅收藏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嗱好啦，咁即係講到而家咧，咁大家都睇到啦，今年嘅巴數咧就勞力士就玩好多唔同顏色嘅元素啦。咁其實舊裝世界咧都係一樣嘅，玩好多唔同嘅顏色啦，同埋寶石啊，咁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方面有興趣嘅話咧，就不妨咧就 follow 我 IG， 又或者喺下面留言區裏邊咧，大家即係傾下偈，分享下。